睇《世界》，歡迎收睇《世界炒散王》第一集。呢個名真係好笑，估唔到大家會咁中意。咁點解叫《世界炒散王》呢？就係我已經離家出走咗接近2年啦。咁我就做過10個唔同嘅打工換宿，10份唔同嘅工，好有做炒散嘅 feel 咁樣，係啦。咁所以呢條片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我過往嘅一啲經歷啊，同埋一啲難忘嘅片段。喺我分享我嘅個人經歷之前，就先同大家釐清一下打工換宿呢一個概念，呢一個 term 係啲咩？因為我諗喺香港其實好多人都未必聽過啦，或者好容易同working holiday 打工度假、工作假期呢個 term 混淆咗 mix 埋咗一齊。首先，打工換宿就係唔等於 working holiday 嘅。咁 working holiday 同埋打工換宿有咩分別呢？Working holiday 咧就係要 visa 啦，但係打工換宿咧就係唔使 visa 嘅，你可以普通用你嘅 passport 免簽去一啲國家啦，或者你可以申請旅遊簽證。但係你做打工換宿呢樣嘢咧係唔使額外申請簽證嘅。咁所以咧亦都即係話你有 working holiday 咧就係有 visa 啦，有 working permit 啦，你就可以合法地工作收取人工。但係因為打工換宿冇 working permit， 咁所以咧你就係唔可以合法地收錢啦，但係就可以換取食物同埋住宿。不過換食宿呢一樣咧，其實都係一啲灰色地帶啦。有啲國家都係講到明係唔可以嘅，有啲就冇提過啦。咁大家自己再研究下先啦，或者去之前就衡量下呢個風險啦。咁我個人而言啦，我就覺得即係邊會有人真係 check 你啦？除非你自己過關嘅時候同人講啊，我係嚟打工換宿嘅，咁就唔好意思啦。咁因為始終係冇人工啦，所以一般情況下咧，工時係會比 full time 少嘅。最常見都係一個禮拜平均25個鐘，通常就係做5日嘢，每日5個鐘咁。而費用方面咧，working holiday 咧就通常要俾 visa free 同埋要俾保險啦，所以咧大概就起碼都2-3千蚊起啦。但係打工換宿咧就可以完全免費嘅，如果你喺一啲 Facebook group 嗰度揾啦，又或者可以選擇join 一啲網上嘅平台 join 佢哋嘅 membership， 例如我自己就係用緊 Workaway 啦，咁就係49美金1年，所以可以話咧打工換宿嘅入門門檻係比較低嘅，因為好多時其實你都唔需要有相關嘅知識啦。好多人都會話其實你只要肯學就 OK 啦，即係例如我去 Husky Kennel 度做，我係完全冇做過同動物有關嘅工作啦，但係佢哋都 accept 我。係啦，所以我覺得打工換宿係俾你有更加多機會去試一啲你本身可能冇諗過啊、未聽過啊，或者你冇經驗但係又想做嘅嘢。即係講咗咁耐，究竟點樣可以揾到工呢？我就係用 Workaway 呢一個網站，你可以輸入你嘅目的地，睇下有冇心水嘅 host， 亦都可以選擇輸入一啲關鍵字，睇下有冇你有興趣嘅工作。咁咧呢個網站係非常之多元化啦，除咗一般常見嘅 babysitting 或者農場之外，仲有好多 choice 嘅，亦都可以睇下 last minute 呢一欄，就係一啲緊急需要人嘅 host 啦，即係更加容易申請到。最後呢一個 list 就係世界各地有 Workaway host 嘅地方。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用我條 link， 我就會放喺資訊欄嗰度。用我條 link 就會有多一個月 extra 嘅 membership 啦。首先講明先，呢個唔係廣告嚟嘅。如果你唔想用我條 link 咧，都冇所謂嘅。純粹係我自己覺得我而家好中意用 Workaway 呢個方式嚟旅行啦，所以想分享俾大家。但係其實市面上都仲有好多類似嘅一啲網站啦，例如呢啲。咁大家可以自己去再研究下啦。不過我冇用過，就唔想未用過就推薦俾大家。咁雖然聽到係有啲要俾5嚿水，冇5嚿水，4嚿水咁樣，85鐘係4嚿水。但係講真係去歐洲，你住2晚 hostel 都已經呢個價錢啦，所以我覺得完全係，就算你只係去1個月都係值得咯。同埋你所得到嘅經驗啊、體驗啊，係你俾49歐係一定買唔到啦，所以。呢個我自己覺得係值得俾嘅。如果你而家都仲係心大心細啦，即係一直有睇開我 IG 嘅，覺得自己好想試下打工換宿，但係又唔 sure， 仲有好多顧慮嘅話，可以繼續睇下我呢條片啦。咁就從我嘅經歷度睇下會唔會成為咗你出發嘅動力啦。冰島係我呢次旅行嘅起點，第一次打工換宿，第一次自己一個人旅行，第一次嚟歐洲，第一次見到雪。第一次住喺陌生人屋企，仲有第一次見到極光。而我嘅 host family
係一個單親媽媽同埋4個6至13歲嘅小朋友。我嘅主要工作就係幫手做下家頭細務，同埋陪下小朋友玩。不過佢哋都有返咁上下大，所以都唔使我特別去 take care，純粹就只係等佢哋有多個伴。而我諗我喺冰島最難忘嘅回憶，其實好多都喺我個腦入邊啦，但係其中一樣就係我真係好黑仔咯。嗰陣無啦啦生蛇啦，因為我估咧應該係唔係好慣咁凍嘅天氣啦，所以抵抗力弱咗好多。然之後就喺呢個時候就生蛇，但係最黑仔係同一個時候咧，我嘅信用卡俾人 hack 咗咯，所以我嗰陣係完全冇錢用咯，因為我手頭上得少少美金嘅 cash 啦，咁但係我係冇搶到錢嘅嗰陣，所以嗰陣就嗰下勁崩潰咯，心諗唉死啦點算？即係我連上睇醫生都冇錢俾咁樣。我住嗰度咧係都好遠又冇交通咁樣，所以一定要佢哋車我啦。咁佢都超級好人，所以即係我會令到我覺得其實喺外國就算你身邊冇人冇物，但係都會好多人肯幫你手咯。所以就唔需要太擔心，同埋凡事都有解決到嘅辦法，係啦。喺冰島嘅日子提醒返我，快樂其實好簡單，每日見到靚靚嘅日出，忘記一切煩惱，喺草地度跑下、踩下單車，就已經好開心。發現自己已經好耐冇試過可以咁無拘無束咁感受身邊嘅一切。經過呢3個月咁美好嘅體驗，我決定繼續我嘅旅程嚟到蘇格蘭。我第一個 stay 嘅 host family 咧係我淨係 stay 咗5日嘅啫，呢個係我做過最短嘅打工換宿啦。咁因為嗰陣佢就我好遲先問啦，然之後佢都唔係好得閒。我嗰陣主要做嘅嘢其實都純粹係執下屋啊之類啦。然後臨走之前嗰一晚，我就跟咗佢去一個農場度，咁就有大屋住啦。然之後就幫手處理下啲農場嘅工作，例如清理馬房啦，同埋幫啲羊斟水之類咯。呢個係我第一次有農場工作嘅體驗啦，亦都令我知道咧，我之後係唔係太想做相關嘅嘢，所以我到而家一直都係未試過揾農場嘅工嘅。即係我覺得又唔係即係話好辛苦或者好厭惡性啦，但係感覺上工作好單一咯，即係每日都係重複緊一樣嘅嘢，同埋始終羊啊馬呢啲佢哋冇貓仔狗仔咁即係咁識得同人互動啦，所以我就覺得自己唔係太好呢方面嘅嘢，所以之後都冇試。咁呢個我真係唔係做得太多，就唔詳細講啦。但係即係俾大家知道有個例子，就係 workaway 或者打工換宿唔一定係要 stay 1個月3個月嘅，可以淨係 stay 1個禮拜2個禮拜都 OK 嘅。接住落嚟我就去咗蘇格蘭北部一個非常偏僻嘅 small village 度打工換宿。雖然要行去最近嘅巴士站要行2個鐘，真係好唔方便。不過好處就係呢度環境清幽，空氣都特別清新。夜晚仲有機會睇到銀河同埋極光添。我嘅工作就係照顧一個有帕金遜嘅老伯伯啦，佢就已經83歲好似係啦。咁我當時係有另外2個 volunteer 一齊輪流 shift 咁樣嘅，所以其實工作都係輕鬆嘅，都唔會話真係好多嘢做，因為最主要都係坐喺度陪佢 make sure 佢冇任何意外發生啦，同埋 make sure 佢有按時食藥咁樣。而我工作除咗準備，即係例如我做 morning shift 嘅話，我就要幫佢準備早餐啦咁樣。咁另外咧就係如果佢要即係睇下佢有咩需要，可能即係開電視啊、轉台啊咁樣，又或者佢要去廁所咧，咁就要扶佢，即係佢有個嗰啲咪輪椅，我唔知叫咩助行器，係扶佢行過去啦。然之後就要幫佢除褲，等佢自己坐低咁樣。咁所以咧，如果佢係開大嘅話咧，去完之後咧係要幫佢抹屎嘅。呢樣嘢我第一下都係有少少 shock，因為完全冇 expect 過要做呢樣嘢啦。即係當然我即係自己嚟之前冇諗清楚。咁但係即係咪真係好厭惡性嘅工作咧？我覺得又未至於，即係你屎尿其實係人都有噶啦，同埋年紀大咗，個個人都係咁，即係我定你將來都係咁咯。只係對一個啦，但係護士係要對一大堆公公婆婆，所以經過呢次之後，就真係超級 respect 身邊做護士嘅朋友。而我最深刻嘅就係有一次，因為佢始終年紀大啦，所以有時頭腦會啲記憶唔係好清晰咁樣。咁有次夜晚啦，臨瞓嗰陣咧，佢就話佢要返工，即係佢以為自己仲係30幾、40幾歲。咁就話我要返工，我要走啦之類咁樣。之後我同佢講唔係啊，你而家喺屋企啊，夠鐘瞓啦之類。但係佢就好固
固執咁樣就話總之就開始發脾氣啦。然之後，所以我當下咧就有啲不知所措啦。然之後咧佢就總之就叫我憑咩命令我，類似咁樣啦。咁所以當下咧就完全唔知點算好。好彩最後都叫咗另一個 volunteer 啦，就叫佢幫手啦。咁就最後都搞得掂，但係當下都會覺得有啲委屈啦，又或者都會有少少無力咯。因為我嚟之前其實都有擔心過自己係做唔掂啦，因為我完全冇試過做照顧老人家嘅工作啦。不過呢個情況就係發生過，好似即係類似嘅情況啦，應該就係發生過2次左右。所以我覺得呢份工其實工作內容係唔難啦，但係最困難嘅地方就係要有耐性咯。仲有另一樣就係當時因為要輪流煮晚餐，所以我研究多咗好多 Asian recipe。由嗰陣時開始，我就中意咗自己煮嘢食。過咗5個禮拜之後，我就去咗另一個 host family 啦。佢哋就係一對 young couple。咁咧，佢哋個故事真係超級有趣。佢哋係意外地買咗一間屋啦。呢個係佢哋嘅 IG。佢哋咧係本身想喺 Glasgow 度買個單位咁樣嘅，但係點知我唔知佢哋點樣意外咁樣 bid 錯咗啦。總之個地址係喺另一個地方，然之後仲要間屋係勁爛噶啦，係完全住唔到人咯。咁佢哋最後都決定俾錢買咗呢間屋啦，然之後就自己進行翻新工程。但係真係由零到而家係可以租出去俾人住做guest house 咁樣。因為佢哋最主要部分嘅裝修已經完成，所以我當時嘅工作呢，就係用打磨器將舊嘅 radiator 表面嘅油漆嘗試整甩佢。雖然工作係有啲單一乏味，不過我個 host 同佢啲親朋戚友，仲有另一位 volunteer 都非常之好人，所以嗰陣都 stay 得好開心。覺得佢哋呢一個故事就會令我覺得，哇！原來可以自己有間屋嘅感覺都幾好，仲要係即係自己親手整，嗰個歸屬感會更加大咯。之後就會令我諗啊，其實我會唔會都想自己老咗之後係會有一間自己嘅屋呢？因為我當時嘅心態就係一直流浪咁樣，即係四海為家。但係 stay 完喺嗰度之後，就令我有個感覺就好似有間屋都幾好咁樣，所以係令我對家嘅呢個概念又多咗更加多嘅諗法咯。係。經過5個月又凍又冇太陽嘅日子，實在太掛住陽光與海灘嘅我，決定去土耳其。而我第一個 stay 嘅 host family，佢哋係一對夫婦，自己起屋嚟做 guest house。然後我嘅主要工作就係每日幫手準備3餐，切下菜咁啦，同埋食完嘢就幫手執嘢，有時要做下 gardening 嘅工作。佢哋呢度種咗好多蔬菜水果，例如沙律菜啊、橙啊、檸檬啊、梅啊等等。每日都可以食到新鮮摘嘅菜，同埋自己整嘅果汁，真係勁正。另外呢度仲有好多貓貓狗狗，所以真係好開心。嗰陣如果唔係因為已經應承咗下一個 host，我應該會喺度再留耐啲。我喺土耳其嘅第2份工，可以話係我做過最 chill 嘅 workaway。除咗食完飯執下枱，有時幫手掃下地之外，我唯一嘅工作就係跟我個 host 出海。佢會自潛落海，用魚槍打魚。而因為我咩都唔識，所以我係冇嘢可以幫到手嘅。但係其實佢都根本唔需要幫手。我諗純粹佢係想有個人陪下佢，冇咁悶。我喺度嘅生活就係每日去海灘或者出海，落去游下水 hea 下，完完全全係過緊退休之後嘅生活啊！所以其實大家唔好諗到打工係會好辛苦啦，有時真係超級輕鬆。我覺得喺土耳其呢2個 host family 呢種自給自足，即係唔係100% 啦，但係都算係自己種菜、自己捉魚咁樣，然之後生活都係好樸素啦。但係見到佢哋係好開心啦，就會覺得其實係咯，真係生活係好簡單就得咯，唔需要太多物質上嘅嘢去滿足自己。離開土耳其，周圍窮遊咗1個月之後，終於嚟到我其中一個夢寐以求嘅國家挪威。我打工換宿嘅地方係挪威南部嘅一間 hostel，佢附近有好出名嘅山 Preikestolen。我當初就係俾呢個景吸引過嚟噶啦。雖然我只係喺度留咗3個星期，但係好彩咁有機會行咗幾次山，睇到挪威壯麗嘅山脈同峽灣。
而我喺呢度最主要嘅工作就係 morning shift， 為住客準備 breakfast buffet， 其實就只係要準備食材同埋確保台面上有足夠嘅供應。另外有時要準備窩夫漿，因為呢度可以俾啲客人自己整窩夫。咁我覺得呢次喺挪威嘅 hostel 度做啦，就比較似以前返工嘅感覺啦，因為之前其他嘅經驗就比較似係融入人哋屋企啦，成為屋企嘅其中一份子啦。但係今次呢個呢，就比較似係真係打工啦。而一件難忘嘅事呢，就係有次我同另外2個 volunteer 啦，就係同我差唔多大嘅女仔，咁我哋就一齊撐船之後去附近一個小島仔，真係好細嘅啫。總之我哋純粹係貪得意啦，就去嗰度露營。咁然之後點知嗰晚呢，就行雷閃電啦，即係我哋就即刻勁驚啦，因為我哋起嗰個好大嘅營啦，然之後係用金屬做 stand 啦，所以嗰陣就勁驚，死咗！我哋會唔會俾雷劈中咁樣？不過好彩最後都冇事啦。我喺 IG 都有分享過啦，呢度都講多少少，因為我自己係一個唔係好識社交嘅人啦，唔可以話唔係好識，直頭係完全唔識咯。我係超級難同人相處啦，仲要係加上講英文呢，我係會即係我唔係怕醜，我係直頭唔知點解就會收埋咗自己咯。我相信有人會明我講咩。咁遇到呢啲情況會點呢？雖然即係一開始都會覺得好尷尬啊，係好似融入唔到人哋咁，但係我覺得通常做得打工換宿嘅人，佢哋都係真係好好相處咯，好 nice 咯。然後我覺得好多時人哋都會明，有啲人就係比較冇咁外向啊，冇咁 sociable 啊，所以即係佢哋都唔會話好擺上心，唔會話覺得你好唔融入咯，反而係會都幾 care 你啊。我自己係冇一啲融入唔到群體，然後覺得唔開心嘅情況啦。咁不過我覺得英文唔係藉口啦，即係大家真係完全唔需要驚英文差，然之後就唔去試啦。因為其實好多人都唔 care 你英文講得好唔好，只要你表達到自己，甚至你真係唔完全表達到啦，但係你慢慢嘗試去講，其實你就一定會有進步咯。咁好多謝大家睇晒呢條片啦，因為我真係太長氣，所以講多聲唔好意思先。咁係咯，咁我唔想一次過咁多嘢湧埋晒同一條片啦，所以我就會分下一集，咁就敬請期待啦。然後如果你係想打工換宿啦，但係都仲有好多疑慮啊，或者有唔清楚嘅地方，可以 IG DM 問我。不過我有時係可能會唔記得咗覆啦，或者要等耐啲先覆。咁即係如果你真係好急咧，就取多我幾次，唔使怕醜嘅。咁但係一啲 basic 嘅問題啦，自己 Google 咗先，同埋希望你哋係會有睇我 IG check 過嘅 post 啦。你可以喺我嘅 guide 嗰度揾翻我嘅 post， 咁就有用嗰啲資訊我都擺晒嗰度。咁就睇完先問我，因為呢個係基本嘅尊重啦，對我嚟講係。如果你覺得呢條片有用，幫到你嘅話，就幫我 share 出去啦，多謝大家。下條片再見。見咗咯，可以話係落荒島，成個人跌咗落海咯。